係，我男人嚟嘅真係嘅。靚仔，你又做乜嘢啊？睇下冇啊，定係買嘢噶？我有件事想請教下你，請你同我分析下咯。咩事啊？咁緊張嘅？咩事啊？係咁噶，我琴晚刷抖音刷到條片啊，見到有個女人啊，俾隻狗咬親個屎忽，跟住有個男人拖住佢打狗針喎。我當時聽到嗰把聲啊，真係同我老婆把聲好似到實足實咁啊！唔係啩？真定係假噶？我係最近唔好發嚟發去啊，碌撚吓！我最近呢拎見到順德打工噶，點知我到咗之後發現我老婆啊，近排喺度好抗拒我，成日同我嗌交，又話又唔俾我碰佢，佢就話佢話佢婦科唔係話佢婦科唔舒服，就話自己身體弱啊，再就咪話就來緊嗰啲嘢啊。講到底係咪來緊嗰啲嘢啊？係咪真實噶？我都唔知啊，就時間過咗半隻月啊，我依然就發現咗我老婆個屎忽嗰度啊，縫咗幾針啊。咁咪死火咯！我就問佢係點搞噶？佢竟然話係俾車撞親咗喎。講係咪？但係我偷偷睇咗佢個病單啊，明明係打咗嗰啲狂犬疫苗啊嘛，我就揾佢問啊。佢就即刻發爛渣喎，佢話係佢朋友俾狗咬，揾佢張社保卡去打噶，呢個大話根本就圓唔過來啊！咁可能真係唔係啊，哥哥，你可能係咪誤會啊？係咪可能真係揾嗰隻社保卡嚟打個？唉，再加上我又咁啱咁巧殺到呢條俾狗咬嘅片啊，佢個把聲啊真係好似噶。你應該係誤會咗簡直就係啊！會唔會？我仲喺佢度手機嗰度啊，睇到個陌生嘅號碼啊，佢同個男人啊講啲嘢麻麻地啊，唔乾淨啊，唔乾淨即係有曖昧係咪？係啊。咁你意思即係咩意思啊，叔？你講咁多，我點證實咧？嗰個女人係你老婆啊？你都唔想證實係佢係你老婆噶？你能夠我同你講啲乜嘢啊？應該唔係嘅，哥哥。我依家就係想求證下，因為佢有上過你直播間噶，我就想你同我問下嗰個男人啊。意思即係話你嗰個男人上過直播間，你想求證下係咪？係啊，想求證下。我唔識嗰個男噶，我唔識嗰個男噶，我亦都唔知道你老婆係邊個。咁你誤會咧？你可能冇誤會噶。點會唔咁啊？咁我真係唔識喎，哥哥，你叫我點求證啊？你話俾我知，點求證啊？我俾個號碼你哋幫我打俾個男人，幫我問下。咁都得啊？你話打唔打啦？你問下直播間嗰啲人啦。我唔知啊，好尷尬喎，咁樣。我自己唔敢問啊嘛，怕你老婆誤會。唉，乜都有啦。你點俾我？我點俾我？咁豬事嘅嗰啲直播間嗰啲人，屌你點咁搞法？點整啊？點俾我啊？話你知得唔得？一三，咪！你回關咗我，然之後你發個信息俾我啊！呢個何海叫我連佢啊，何海，你係咪連咪啊？何海係邊個嚟嘅咧？何海，梧州喎呢個，你等等我吓，你唔好讀出嚟啊，大佬，你封鳩窒咗我噶，做乜鬼啊？何海，喂，哥哥，係。你老婆係唔係叫華秀嘅？咩華秀啊？華秀隻狗啊！你咁都得出嚟嘅？你諷刺人哋喎，何海。你老婆係唔係叫華秀啊？唔係啊。
咁唔係噃，唔係你老婆喎，之前係有一個係叫華秀嘅喎，練上嚟嘅喎。唉，你應該係睇下多啲鹹濕嘢啊，下邊個河海啊，你個閪佬啊！我日廖日賢姐姐，跟住我你啊關注咗你，發咗號碼翻嚟啦，你幫我打電話問下。